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麥片蝦。嗱，麥片蝦嘅材料呢，就係有大蝦啦、辣椒葉、辣椒、雞蛋、麥片、牛油、蒜蓉同埋薑汁嘅。嗱，蝦買返嚟呢，我哋呢就係剪咗前面呢一個槍啦，同埋呢剪晒啲腳。咁我哋呢就用豆粉水呢，就係洗乾淨，然後印乾佢。我哋呢就喺呢個蝦背嗰度呢，咁樣剪開佢，由頭剪到落去個尾嗰度。咁陣間呢煮好咗呢，你食嗰陣時就會好方便啦。好啦，見到啦嗰個蝦腸呢，我哋可以用牙籤或者係用個鉗呢，將嗰個腸呢就拉咗出嚟。抹乾淨啲蝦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放半茶匙嘅鹽落去醃一醃佢。蝦呢，放咗啲鹽落去醃呢，佢會比較有彈性啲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係放1茶匙半嘅紹興酒。好啦，撈一撈佢之後，我哋就再放1湯匙嘅薑汁，又再撈撈佢喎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呢就放半隻嘅蛋白，咁去撈勻佢。咁我哋呢就係方便陣間呢臨煎嗰陣時，我哋容易吸嗰啲豆粉嘅。好啦，啲辣椒仔呢，我哋呢就係切開佢之後呢，我就用啲水沖走咗佢嗰啲辣椒嘅核嘅。因為呢食麥片蝦嗰陣時候呢睇唔到呢，就啲辣椒嘅核就會揞牙啦。咁個辣椒葉呢，我哋呢亦都係用豆粉水洗乾淨佢，然後印乾水。麥片，咁我哋呢就係加1湯匙半嘅糖啦，半湯匙嘅鹽，咁呢就放啲紅椒嘅粉，我嚟帶個香味。跟住呢就係放2湯匙嘅奶粉，如果你冇奶粉，可以放呢就係 Coffee Mate 都得嘅噃。咁我哋撈勻佢。所有材料準備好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煮咯喎。啲油呢放落去燒滾咗佢。咁我哋呢就係放2湯匙嘅粟粉呢落去嗰啲蝦度，咁呢就好快手咁樣撈勻佢。咁我哋呢就可以放落去炸噶啦。咁我就放落去呢，就係半煎炸。放咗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唔使咁快脆呢就反轉佢噶，我哋可以呢就慢慢咁樣煎。咁當你啲蝦呢煎到熟呢，佢哋見到佢呢就會變呢，就係橙紅色啦，同埋會攣起嘅。咁我哋兩邊呢都同佢煎香佢。一反轉咗啲蝦之後呢，你就可以放呢1半嘅辣椒葉落去先。嗱，咁我哋呢咁樣煮住佢呢，就聞到好香噶咯喎。嗱，啲蝦煮到呢約莫7成熟咁咯，咁我哋可以拎起佢噶啦。嗱，嗰鑊我哋放牛油，放辣椒葉，放埋啲蒜蓉、辣椒仔，跟住呢，我哋呢就係燒香咗之後，就放我哋嘅麥片落去。一放咗之後呢，咁你就要不停咁慢慢咁樣搞到呢啲牛油呢同嗰啲麥片呢撈埋一齊。嗱，如果你發覺呢，你個麥片唔夠牛油呢，你可以再加啲牛油落去嘅。就係咁樣炒香佢，聞到好香啦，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放啲蝦落去一齊撈埋佢噶啦。哇！啲麥片呢加埋啲頭先煎蝦嘅油撈埋一齊，真係好好味噶。嗱，咁容易煮又咁惹味嘅麥片蝦，大家都多啲嚟煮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